我宣布2026年係張凌克年。你哋有冇聽過句説話叫做本命係本命，車銀優係車銀優？我嘅本命係韓國一個明星叫池昌旭。阿池生呢，我覺得佢啲五官係多少有少少似我老公嘅，眉眼間有幾分相似。但我啲 friend 就會話我：你冇 FF 咁多啦，池生同你老公離行嚟啦，大佬。車銀優係真係車銀優，即係同本命冇關係。車銀優嗰種靚仔係公認嘅靚仔，有咩靚仔得過車銀優？真係濕咗嘅車銀優。但係最近張生橫空降世，我宣布2026年係張凌克年，真係好靚仔，生到咁樣，可以生成咁樣，你玩晒啦！咁靚仔咁樣，你食咩睇？我想講，我唔單止睇足浴，仲有佢之前嗰套時裝愛你，好得人驚。我好少用得人驚去形容一個人嘅眼耳口鼻，但係佢能夠生成咁樣係太可怕啦！點解可以生到咁樣？張凌克個原名叫做張家偉，我媽話家係我嗰個輩份，所以如果遇到啲張家乜咧，好大機會都係我啲同宗嘅兄弟姊妹。張家偉、張凌克，嗨，我應該係你表姐。表弟，我細個冇抱過你啊，表弟，過嚟俾表姐抱下。我細個，埋嚟，表姐錫錫。對唔住啊，池生，對唔住啊，車生，對唔住老公。